小事，你就去改朝換代，係咪覺得好唔甘心？係真係好好喎！似毒酒。大王，你要殺就殺我，你放過我爹啊！黃大夫，你唔好忘記，你曾經同寡人講過，一切嘅事情亦都早已注定。妄自改變歷史，有何後果？你應該最清楚。佢哋可以食如今寡人江山得嘢。我哋企黃太傅實在功不可沒。黃太傅要寡人如何賞賜，儘管開聲。其實大王而家都已經大權在握，我睇項少龍都係時候功成身退。功成身退？黃太傅唔係答應寡人，要助寡人完成大業，一統天下咁。如今喺寡人面前，